7月15咧就係我哋成日都講咧中元嘅盂蘭盆節，咁啊有到好多祭祀嘅活動啦。咁如果大家有啲朋友咧想問，師傅你有冇啲嘢咧可以分享喺7月節裏邊？咁啊先講下個背景先啦。其實無論道家同佛家咧，我哋都會講咧7月盂蘭盆節嘅。咁喺道家裏邊咧就係我哋講嘅地官誕，地官代表赦罪。咁所以咧我哋成日都講啦，師傅成日都話我哋人首先要赦咗罪，懺咗罪先可以祈福嘛。我哋好似半杯水嘅理論。或者好似無論天主教、基督教、道教、佛教、伊斯蘭教係嘛，5個宗教裏邊都講咧，人係帶有原罪而嚟。所以點解有啲人成日都話師傅我拜好多神又好啦，或者做好多嘢都好啦，都一路都冇好過嘅？唔通個神明唔靈？唔係，係因為你個人天生帶落嚟嘅原罪太多。咁你諗下，如果你成杯水裏面都滿晒罪，係咪你冇機會可以有福到啊？所以點解有啲人成日都講咧？如果當你啲罪赦免咗，譬如嗰杯水倒咗啲罪孽出嚟啦，赦一啲罪啦，佢有空間，咁你咪可以祈福落去咯。咁所以你個人嘅運程就得以改善。所以如果我哋成日都話，與其要祈福，不如懺咗罪先。咁所以7月15就最好懺罪。咁而佛家就講咧，佛說盂蘭盆經就係講咧目連救母嘅故事，就係講目連尊者佢媽媽生前係犯咗一啲戒條，所以因為咁佢墮落惡鬼道。咁所以目連尊者就求世尊，當時釋迦牟尼佛咧就求世尊可唔可以幫佢做呢樣嘢，佢就叫佢念佛說盂蘭盆經呢本經，即係請啲大德啊高僧去做。咁所以因為咁咧，無論佛家同道家都係講俾人哋去懺罪嘅一樣嘢。所以如果嗰段時間你懺罪，其實係好嘅。咁好啦，有啲朋友都會問啦，師傅如果我喺祭祀上有咩可以做，令到自己可以改運呢？第一樣嘢記住就係要布施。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啦，師傅布施嘅定義係咩啊？布施就係你去燒一啲金銀衣紙又好，施飯又好，施一啲食物都好，俾十方眾生又好，或者俾一啲咧慈善嘅機構都好，對於你自己嚟講，你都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咁所以如果你可以想改變你嘅運程嘅話咧，先做陰陽利濟嘅布施先，呢個係最緊要。第二樣嘢可以做到嘅咩咧？就係你已經要注意一番一樣嘢，就係要心存慈悲。咁你會問啦，師傅慈悲嘅定義係咩啊？就係你要做多啲好事。譬如我哋見到人哋會派米啦，會施茶葉啦嗰啲。咁所以點解有啲人話，師傅我成日都求嗰啲福米好唔好咧？好嘅。有啲人話7月節派嗰啲米係咪人食定鬼食㗎？咁其實係俾人食嘅，就係俾人哋咧可以愛嚟做捐啲善款啊，咁啊幫下啲老人家或者有啲咧貧苦大眾啊，以前冇飯開嘅話咧，都可以施米俾佢。咁你又會問啦，師傅有冇禁忌咧？有好多禁忌。第一，人哋如果燒街衣嘅時候唔好亂講嘢，因為咧我曾經接觸過呢一個客人咧，佢就係大鑊嘢啦，係咪啊？咁咧佢又真係好中意咧叫個仔咧做衰仔嘅，咁咧佢又衰仔翻嚟啦咁樣，咁點知咧佢又好似喺條街度叫人哋翻嚟咁樣，咁變到佢燒完街衣叫個仔翻嚟啦，唔好走啦，翻屋企啦我哋咁樣，佢就係講翻屋企啫呢句説話。點知咧佢翻到屋企咧，夜晚咧一閂門咧，佢屋企就開始開墟咁，咦好多聲嘅。但係佢一出個廳又冇聲喎。咁當時咧佢就揾咗一啲師傅啦，包括我自己在內啦去睇。咁啊，我哋有偷通陰陽利濟嘅嘢啦。咁啊，感覺到咧佢屋企咧有過百個嘅靈體喺佢屋企坐，因為你自己招呼人哋嘛。我哋翻屋企啦，咁我哋係邊個咧？咁有啲人誤會咗，我都跟你翻去，咁你咪好難搞咯。你諗下要請走過百個靈體喎，係咪？你自己屋企好似開墟咁樣，咁你自己都驚啊。第三樣嘢就係咩咧？就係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我哋仲要喺祭祀上面咧知道就係有啲人成日都話個禁忌上係咩咧？喺靈體上面啦，或者有啲人唔中意聽呢個字，可能我哋甚至乎再實際啲咁講鬼呢個字係嘛？咁我哋成日都講咧，佢唔好食得熱嘢嘅。所以點解你見人哋拜祭嘅時候用芽菜啦、豆腐啦、龍眼啦，係咪呢啲全部都係良品性嘅嘢咧？你見到佢先會食。同埋你見到就算佢食嗰啲咩燒肉飯啊、雞飯啊、鵝飯啊都好啦，佢一定要落咩啊？落水落去冷凍咗佢，係咪？因為佢食唔到嘛。所以點解我哋有時話我哋布施嘅時候，其實你話好多傳統文化咧，同我哋而家譬如道教嘅嘢或者佛教嘅有冇溝通到？有溝通到。所以好多人都係咧唔記得咗原來有呢啲嘅禁忌喺裏邊。咁所以你見人哋衣紙通常燒咩咧？就係燒啲七經咒啊，或者往生咒啊，就係超度亡靈。當然咧有啲好實際嘅嘢，就係我哋講嘅七彩衣啊，就係目的應該有衫着啊，係咪？因為餓鬼道嘛。但係你記住喎，唔係淨係紙錢嘅，有啲人咧直頭係布一啲咧實際，有啲人係燒啲唔要嘅衫，即係可能燒一件兩件唔要嘅衫。咁當然啦，好多都係麻質啊或者棉質嘅布咧，好容易燒着啦。咁點解要燒衫咧？因為我哋成日都有時咧，以前就係好中意做長燒衣嘅。長燒衣嘅意思就係衣服，我哋嗰個意思。長燒衣就係俾佢哋有衫着，譬如餓鬼道啊、地獄道啊嘅人咧，佢係冇衫着，佢就一啲
飢寒嘅地獄啊，係咪啊？即係明冷冷嘅地獄啊，或者係佢哋喺啲鑊湯嘅地獄裏邊啊，所以佢哋都係好慘嘅，咪赤體露械咁，然之後咧就係即係踩住啲刀劍啊咁樣，好慘嘅一樣嘢。咁所以有時咧喺譬如佛家啦或者道家裏邊都會鼓勵人哋就係譬如佢燒衣啦、施食啦，目的就係等佢有啖飯吃之餘有衫着，等佢哋咧即係嚟得好係咪去得好，都係我哋成日都講一樣嘢。所以點解頭先師傅講話慈悲同布施係好緊要？所以喺禁忌上面就係呢啲嘢啦。咁當然啦，你話有冇其實除咗師傅你話講100隻鬼嘅經歷之外，仲有冇其他呢？其實仲有好多嘅經歷，哪怕連我自己都係每一次咧，當我做完呢個布施之後咧，我行翻屋企咧，總係好似有人叫你個名咁樣，係咪？叫你個名某某某，咁好似想你望過去，千祈唔好。唔係，應該你望過去嘅時候，可能見到好多咧，我哋叫做百鬼搶食嘅一個感覺咧，你就會見到。因為我哋有時真係嘅咁啱，你聽到聲調翻轉頭，即係你珍惜佢，你即係可憐佢之餘，咁有時你見到佢就等於好似同佢溝通緊咁樣。咁所以我哋就好少做。同埋我哋走嘅時候咧，我都會撒啲五方米嘅，即係可能喺前後左右係咪？同埋中間撒5方米之後就走㗎啦，頭也不回咁走，咁翻到屋企先算。咁所以呢啲咧就係我哋布施嘅時候，或者我哋解決咗一啲事情嘅時候。咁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嘅故事，係咪都可以喺下邊咧留言分享俾師傅聽，等我同你一齊去研究究竟7月節有啲乜嘢嘅禁忌同注意。